有啲人真係唔瞓得覺嘅夜晚，呢叫做到夜晚人 night person。不過我哋都有，我哋童話都有個夜鬼夜鬼。我哋有佢哋呢啲夜鬼夜鬼嚟嘅啊！我睇細路哥讀書啊，最好10點一定要瞓，10點到7點都係9個鐘頭啫，係嘛？9點到7點咧就係10個鐘頭，啊，9、10、11、12，只係9點瞓。細路哥讀書嘅，喂，啲細路哥你叫佢9點瞓，你講我乜嘢都唔使睇啦，講 television。家啲 television 就真係整壞嗰啲細路哥。有啲講9點我睇堂戲啊，10點正散啊，打交戲啊。有啲講睇 wrestling 啊，wrestling 死啦 ，wrestling mania 11點做嘅。唔好講細路哥，我都中意睇。有時我睇到，不過我睇 Discovery 啊，睇到1點夜晚我都試過，2點夜晚。